以下係讀經嘅時間。今日有3束嘅聖經，分別喺舊約、歷代志上、以賽亞書同埋新約馬可福音上面。我邀請大家一齊嘅嚟誦讀。歷代志上4章10節起，亞比斯求告以色列的神說：甚願你賜予我，擴張我的境界，常與我同在，保佑我不遭患難，不受艱苦。神就應允他所求的。第2節經文喺以賽亞書54章第2節，一齊起。要擴充你帳幕之地，張大你居所的幔子，不要限止，要放長你的繩子，堅固你的橛子。最後係馬可福音2章22節，一齊起。也沒有人把新酒裝在舊皮袋裏，恐怕酒把皮袋裂開，酒和皮袋就都壞了。為把新酒裝在新皮袋裏。聖經讀畢，願神祝福讀他話語嘅人。全港生命之道係本堂主任吳牧師吳偉良。今日佢嘅講題係擴張嘅境界，為神國度預備新皮袋。將時間交俾吳牧師。弟兄姊妹，主內平安。網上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好高興，好感恩大家弟兄姊妹一同嘅經歷咗，應該係我哋立會就係10週年嘅感恩崇拜，唔止係10年嘅。喺立會之前，我哋已經經歷咗好多嘅年日上帝嘅恩典，所以喺過往嘅禮拜裏邊，我哋做咗咧4條片。每個禮拜咧播咗1條，嚟到今日係第4條片，亦係我哋睇見咧，我哋好多嘅牧者，我哋嘅弟兄姊妹喺外地嘅弟兄姊妹，同我哋分享緊，原來我哋經歷咗好多好多嘅恩典。所以呢段時間喺我講道之先讓大家咧睇下呢條片講緊啲乜嘢，亦係我哋嘅牧者對我哋嘅心聲嘅説話。咁啊，我哋先去片先咯，好唔好啊？網上弟兄姊妹請留意啦。如果大家有留意大家個程序表，我哋個封面嘅時候，大家唔知有冇睇到基督愛教會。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你們裏面。我哋嘅教會個頭係耶穌基督，佢帶領住我哋過咗好多好多嘅10年。讓呢啲全然係恩典，以至我哋眾弟兄姊妹今日喺呢個殿裏邊，我哋呈現最大嘅禮物俾我哋個上帝，就係將我哋個生命呈現。我哋有個禱告。親愛嘅阿爸父，你道成肉身住在我哋中間。你帶領着我哋嘅教會，因為上帝耶穌基督，你就係我哋嘅頭。我哋所倚仗嘅唔係我哋自己，唯獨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感謝上帝，讓我哋眾弟兄姊妹喺今日，我哋帶住感恩嘅心，呈獻呢個馨香嘅祭，求上帝你悅納我哋眾人所擺上。亦求上帝你看顧我哋所有嘅環節，我哋所擺上嘅全然係因為主你嘅愛係至深至高至闊，以致我哋能夠全然嘅得着呢一份恩典呈獻俾你。願主悅納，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弟兄姊妹，我想問下大家先，你有幾耐冇見過你身邊嘅弟兄姊妹？望一望先，打聲招呼。好耐啦，有啲係，有啲唔係好耐。咁起碼大家知道仔仔一堂，我相信咧嗱，而家我哋坐喺嬰兒室啦，喺我哋嗰個兒童室啦，喺我哋嘅 reception 咧，或者喺網上嘅弟兄姊妹咧，
我哋全部都係一同敬拜我哋嘅主，好感恩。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嘅主。我相信我哋個個都係懷住無比歡欣同感恩嘅心嚟到呢度，共賀教會10週年恩典呢個時間。頭先大家俾咗好多掌聲我哋嘅主，因為我哋嘅主係值得我哋高歌讚美嘅主。如果唔係耶和華建造嘅房屋，建造嘅人枉然勞力；如果唔係耶和華看守嘅城池，看守嘅人枉然警醒。呢10年係我哋嘅主親手帶領教會喺立會咁多年裏邊，一直與我哋同在，滿滿嘅10年，係咪啊，弟兄姊妹？係定唔係㗎？係。所以我哋一定要回顧下頭先我哋嘅歷史，讓我哋可以知道我哋嘅恩典，上帝係點樣同我哋去過嘅。我開咗呢格先啦。好，諗翻起咯嚇，諗一諗，我哋從 YMCA 開始，或者我哋再從早少少喺德興街嘅年代開始，我哋冇自己嘅堂字，但係卻係經歷咗咩呢？大大小小嘅恩典，神同在嘅恩典。喺我哋冇堂子嘅時候，就好似以色列人一樣，佢哋喺曠野，佢哋係憑住信心仰賴天上嘅嗎哪，天父嘅供應，而喺每一個時代、每一個時間，總係喺上帝喺我哋有需要嘅時候，會為我哋開路，預備資源，預備我哋唔同嘅弟兄姊妹做啲乜嘢啊？佢話咗俾我哋知一個好重要嘅事，教會唔係建築物，而係一班被呼召跟隨基督嘅人，將佢哋嘅生命呈現呢個馨香嘅祭。就係我哋眾弟兄姊妹一同擺上呢個馨香嘅祭。當我哋翻到嚟呢個聖殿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每一次都係帶住感恩嘅心、讚美嘅心？所以俾掌聲，上帝係唔會多嘅。然而喺呢個時候，神嘅恩典係未止息過嘅。佢竟然為我哋預備咗自售呢笪地方。喺過往我哋5年，而家我哋再有多2年嘅租約，咁即係話有7年嘅時間可以喺呢度生根建造。呢個係一個完美嘅數字。呢個唔單止係空間嘅轉變，更加係神信實嘅記號。呢個係記號嚟嘅，弟兄姊妹。請大家記得，如果我哋喺呢度7年嘅時間，上帝俾咗一個好清晰嘅印記我哋，呢個係記號。按住佢嘅時間，成就咗我哋所經歷、我哋所想所求嘅恩典，我哋係冇諗過嘅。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嚟到呢一笪聖殿嘅時候，我唔知道大家今日帶住咩心情。請大家唔好忘記。呢個係神親自為咗我哋眾弟兄姊妹築起嘅祭壇，讓係喺我哋咧，讓到我哋眾弟兄姊妹能夠喺呢一個地方，我哋可以敬拜、團契、屬靈生命成長嘅根基嚟嘅。就係因為咁樣，我哋要擴張我哋嘅境界。當我哋喺呢段時間裏邊，過往嗰2年，我哋都有好多為咗擴堂嗰件事情，我哋去求問上帝。我哋不斷嘅鼓勵弟兄姊妹為着擴堂，或者弟兄姊妹有時候話問購堂去同心去禱告嘅時候，我哋有啲弟兄姊妹都會問：究竟乜嘢係擴堂？乜嘢係購堂？
大家都好緊張，我哋所擺上呢一份禮物究竟係會點嘅？當我哋會唔會話啊？有時候我哋擺咗購堂嘅錢，會唔會用咗去擴堂嘅咧？當然唔會啦，因為我哋屬於咩啊？我哋係浸信會，有一個好優美良好嘅傳統，信徒皆祭司，我哋係會眾祭，我哋有每一次有重要嘅議案嘅時候，都會係幾時會放出嚟啊？就喺月會通過，所以浸信會有優美嘅傳統，我哋會透明公正，呢個就係我哋嘅特色。所以我哋好感恩喺過往嘅時間裏邊，我哋好多我哋嘅教會嘅領袖，我哋嘅牧者，我哋一齊都為着呢一個議題商討咗好多次。擴堂、購堂究竟係點嘅呢？我哋都有好多美好嘅討論。更加感恩嘅係咩呢？讓到我哋有更多嘅反思嘅空間。呢個反思嘅空間就係讓我哋能夠更多嘅尋求到上帝嘅心意，就係我哋要學習呢度，我哋要常在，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你們裏面一樣。對我嚟講，喺反思個過程裏邊，呢個唔單止係關於空間嘅問題，更加係心嘅問題。心啊，我哋嘅心啊，神點樣喺我哋裏面擴張我哋個角度呢？嗱，我哋可以從聖經裏邊去學習嘅。今日我希望同大家睇一啲聖經，讓我哋去學習。聖經裏邊點睇到擴張嘅心意？頭先主席已經同我哋讀咗3段嘅經文。第一個，雅比斯嘅禱告，尋求神嘅擴張。雅比斯嘅禱告，佢係咁樣講噶：甚願你賜福與我，擴張我嘅境界。嗱，呢度所講嘅唔係自私嘅求嚟噶，而係渴望神喺佢係點啊？如果係渴望喺佢嘅，即係話我哋喺神佢裏邊，我哋點樣可以擁有俾到上帝有更大嘅主權？即係話上帝要喺我哋裏邊，點樣我哋可以俾上帝有更大嘅主權嗰種擴張？神嘅擴張係由我哋嘅心開始嘅。我再講一次啊，我都甩咳咗呢個位啊。而係渴望神喺佢嘅生命中擁有更大嘅主權，即係話我哋要讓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有更大嘅主權。咁喺邊度開始啊？就係從我哋嘅心開始。當我哋願意讓神喺我哋個人生命作王嘅時候，上帝就會擴張我哋屬靈嘅影響力。箴言提醒我哋，一切係由心發出嘅。4章23節，呢個就係要由我哋心開始。就好似一隻船，當呢一艘船停泊咗喺港灣嘅時候，係最安全嘅。但係呢個唔係造船嘅目的，船係為咗去航行大海而做嘅。同樣，神對我哋嘅心意唔係安於現狀，而係為主耶穌嘅國度勇敢嘅出發。所以頭先喺我哋嘅祝福裏邊，我哋好多牧者都共同提咗一樣嘢：傳揚福音，傳揚福音。呢個就係我哋要勇敢嘅出發。我哋知道咯，從心開始。第二，神嘅應許嚟嘅擴張係上帝嘅應許嚟嘅，係神嘅作為嚟嘅。點解啊？因為先知以賽亞書佢話咗俾我哋知道，要擴張你帳幕之地，張大你居所的幔子，不要限止，要放長你的繩子，堅固你的橛子。呢個係上帝話咗俾我哋知道，顯示緊咩？擴張就係出於神嘅應許同埋主動，係
係上帝要我哋做㗎。我哋需要做嘅係咩呢？預備好自己，順服神嘅帶領。預備好自己，順服神嘅帶領。嗱，呢度你見到寫住帳幕，帳幕就會讓人聯想到會幕，舊約時代嘅會幕。會幕係做咩㗎？會幕就係神同人相遇嘅地方。教會就係今日神嘅帳幕。神渴望透過呢個屬靈嘅家，讓到更多人與主相遇。教會嘅增長係神嘅作為同埋應許，我哋要做嘅就係順服神嘅帶領。呢個就係擴張。第二嘅意思係神自己嘅應許嚟嘅。第三個，新酒嘅比喻需要新嘅皮囊。主耶穌講咗一句說話，佢話新酒必須裝在新皮袋裏。馬可福音嘅2章22節。當聖靈喺教會裏邊作新事嘅時候，我哋需要預備新嘅器皿嚟承載上帝嘅自己嘅恩典。嗱，呢個唔係否定過去嘅恩典，唔係。我哋冇咗過去之前嘅恩典，唔會有今日。我哋唔係否定，而係咩呢？而係要順應聖靈而家嘅工作。我哋嘅神嘅靈係對住我哋，要教導我哋而家嘅工作。如果聖靈係帶領我哋要購堂，就購堂；擴堂就擴堂。嗱，聽咗咁多聖經嘅教導，有關擴張嘅教導之後，咁擴堂同埋購堂有咩嘢關聯同埋屬靈嘅意義呢？第二點，我就好想同大家喺我哋堂慶嘅時候，我哋一齊去分享呢一件事情。呢個意義係點樣呢？我哋先講擴堂。擴堂係根基上嘅深耕。如果有大家有時間嘅時候，可以再翻喺列王記上嘅第6章，你就睇到嗰個故事。呢度係講緊啲乜嘢啊？擴堂係代表緊我哋喺原有嘅基礎上繼續去建造，深化我哋喺本地社區嘅委身，如同聖經裏邊所講，列王記上面所講嘅所羅門。所羅門係喺咩？喺佢父親大衛嘅根基上邊去建造聖殿，就係呢個故事。係需要啲咩㗎？聽清楚咯，係需要耐心、堅持同埋對神應許嘅信心。我哋要喺天父嘅裏邊，我哋心靈要擴張。聽到咯？耐心、堅持同埋對神應許嘅信心。嗱，擴堂、購堂咧，購堂就係為新領域嘅拓展。喺《使徒行傳》第16章9至10節就講咗呢個故事。購堂係代表神帶領我哋去到一個新嘅領域，開展新嘅事工。如同使徒保羅去睇到馬其頓嘅異象，就係《使徒行傳》講啦，佢跟住就做咗一個動作，順服前往。呢個係需要勇氣、信心同埋願意突破安舒圈嗰個決心。睇唔睇到兩者有啲共通點啊？都係個心嘅問題，信心、願意突破安舒區嘅決心同埋勇氣。好記得我哋從母會喺舊社區服侍咗30年，眾弟兄姊妹喺禱告裏邊好清晰領受咗個異象。我哋過往嗰幾條片都提過，大家祈禱之後，我哋先喺德興街，然後大家祈禱，再搬到去邊度啊？當時發展迅速嘅新區就係九龍站嘅上蓋。
而當時呢一班弟兄姊妹就要去到洋日堂，即係話我哋設立嘅分堂就喺洋日居樓下呢一個洋日堂。呢個就係我哋立會之前嘅名字咯。結果就帶領咗一啲新生代歸主。呢個就係順應緊聖靈帶領作美好嘅見證。同樣，上帝亦將我哋從 YMCA 帶到嚟呢一度。擴堂同購堂得一個目的嘅啫，傳講福音。我哋眾牧者都係帶住呢個優美傳統去教導我哋，去藉着聖經嘅話語教導我哋傳講福音，係讓更多人從心順服主，為天國招聚更多嘅門徒同埋僕人領袖，我哋嘅親愛嘅弟兄姊妹，我哋嘅家人。講咗咁多啦，應該都到戲肉咯。點樣先至係合神心意嘅擴張呢？其實聖經裏邊有提醒我哋，當中有5個提醒。第一個，我哋要動機純正，為神嘅榮耀，非為己榮。聖經提醒我哋，所以你們或吃或喝，無論做什麼，都要為榮耀神而行。讓我哋諗下，我哋究竟係需要一棟好有氣派嘅建築物，好靚嘅單位，定係渴望更多人得着福音嘅好處？我相信大家心裏邊已經有答案㗎啦，唔使我多問。特別我哋嘅領袖，我哋都要提醒我哋自己，一定知道個答案，係咪？呢個第一點，動機純正。第二點，尋求引導，禱告等候，非靠己力。多謝何牧師喺佢嗰個分享嘅時候提醒我哋，西區浸信會係好喜愛禱告嘅。感恩係我哋已經做咗好多我哋禱告嘅功夫。弟兄姊妹，我希望我哋要把多啲膝頭嘅功課，因為聖經教導我哋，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我哋需要嘅咧係禱告、尋求、耐心等候上帝嘅時間，同埋佢俾我哋嘅方法同指引。2025年我哋開始有呢一個即係直有呢個擴堂嘅計劃嘅時候，到而家我哋又仲有2年多嘅時間。呢2年我哋更加要謹慎、警醒、禱告。我相信我哋一班領袖，我哋去探望恩召浸信會佢哋擴堂建堂嗰個見證嘅時候，佢哋分享咗俾我哋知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咩啊？祈禱。佢話如果咩都唔做，再從頭做多一次嘅時候，就係要多啲時間嘅祈禱。所以我好鼓勵大家弟兄姊妹，其實而家我哋有好多個禱告嘅環節。第一個環節就係喺我哋每個禮拜週3嘅祈禱會，每月我哋有唔同嘅主題。每月嘅第一個禮拜，我哋就會為咗擴堂嗰個事工去禱告。一班弟兄姊妹聚埋就係為獨係擴堂嘅事工。每個月嘅第3個禮拜，我哋都係會喺午堂同早堂之後，我哋一班弟兄姊妹就喺呢個禮堂裏邊一齊去祈禱。再加埋第1、第2、第3、第4、第5個禮拜，有時候1050嘅時間裏邊去禱告，唔夠㗎。點解啊？因為我哋係每一個弟兄姊妹，你都係生命，你嘅生命就係禱告嘅殿啊！鼓勵大家禱告。第二個，禱告等候，非靠己力。第三個，持守合一，愛中建立，非引分裂。聖經教導我哋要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
以弗所書裏邊去提醒咗我哋要點啊？我哋要用和平係彼此㗎，係每一個弟兄姊妹去互相一齊去咩？竭力盡晒力嘅，因為要守住咩？上帝所俾我哋嘅合而為一嘅心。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喺任何一個環節裏邊做任何事情，喺討論個過程裏邊，我哋要格外嘅要學像聖經嘅教導，我哋要喺教會裏邊保持合一嘅心，彼此尊重接納大家唔同嘅意見。每一個意見都係好珍貴嘅，但係我哋唔同嘅意見有個目的嘅，就係要竭力保守合一嘅心。如果唔係，我哋就要小心撒旦嘅詭計，佢嘅攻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好太過聚焦咗一點，讓我哋可以宏觀嘅、整全嘅去睇上帝佢哋嘅差俾我哋嘅差遣。無論係構堂、擴堂，都係擴張緊上帝嘅國度。呢個係第三點。第四點，忠心嘅管家，量力而行，非無盡嘅決定。因為聖經去提教咗我哋係咩啊？路加福音嘅16章12節，佢話：倘若你們在別人的東西上不忠心，誰還把你們自己的東西還給你們呢？嗱，呢度講咗係咩呢？如果我哋按住上帝嘅所賜俾我哋嘅資源嘅時候，我哋要有智慧地去規劃，唔係無盡嘅決定嚟嘅。做任何嘅規劃嘅時候，我哋都有個遵守原則，要做好咩？忠心嘅管家。乜嘢係一個好管家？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上個禮拜裏邊講道嘅時候，一個忠心嘅管家，咩叫一個好嘅忠心嘅管家？好管家唔係完美無缺嘅人，而係不斷回轉歸向神嘅人。清楚咯？記得咯？呢個係第四點，忠心嘅管家。第五點，使命為本，廣傳福音，非內在封閉。任何空間嘅擴展，最終嘅目的係為咗更有效嘅完成大使命，得唔得啊？望下呢邊，睇唔睇到個 K 字啊？WKBC 一直都係按住西九浸信會個 K 字，一直都係按住呢個方向去行緊上帝嘅心意。講咗咁多個原則，牧師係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啊？親愛嘅弟兄姊妹，我哋知唔知點樣做呢？我哋可以一齊去努力。有三樣嘢。第一，我哋個人方面，我哋一齊嚟㗎，一齊做㗎。因為你坐得嚟呢度嘅時候，我哋就一家人。個人方面，為教會禱告，為教會領袖禱告，求神賜俾我哋清晰嘅引導，得唔得啊？弟兄姊妹，可唔可以啊？喺你私禱上邊，可唔可以為教會禱告啊？原來得幾個弟兄姊妹可以嘅咋？可以啊嘛！為教會去禱告，求神俾我哋有清晰嘅指引，同時反思我哋自己生命裏邊有啲乜嘢領域係需要神讓我哋嘅心裏邊擴張嘅。得咯，嗱，呢個係個人嘅事。今日開始咯，承諾，如果我哋一齊去做，我相信有一個更美嘅圖畫。個人，咁群體呢？我哋一班弟兄姊妹一齊做嘅時候係做啲咩呢？我哋要積極彼此分享討論嘅喎，唔好唔出聲喎。但係喺呢個討論過程裏邊呢，我哋有一樣嘅原則嘅，以合一嘅靈為先。呢個係原則嚟嘅，以合一嘅靈為先。無論最終係擴堂還係構堂，
我哋都係同屬一個身體，同有一位主。你相唔相信耶穌俾我哋嘅一定係最合適我哋嘅方法同引領啊？一定係嘅。我哋啱啱經歷租堂呢個例子就係好清楚啦。原先我哋冇嗰啲議價嘅空間，減唔減租，租唔租到呢部？但上帝俾咗我哋有另一個單位，啱啱喺正我哋樓上嘅，就係俾我哋呢個恩典，以致我哋今日仍然可以喺呢一笪地方敬拜，大家一齊經歷咗㗎咯。所以我哋要彼此嘅討論分享，但係我哋以合一嘅靈為先，記得呢個咯。好啦，有個人有群體，第三方面，我哋識得去反思，咁我哋就要 action 行動。行動好簡單嘅啫。當神俾我哋好清楚嘅指引，其實我哋真有呢個需要。大家望下我哋而家，你即望下周圍，我哋今日差唔多坐爆咗我哋個禮堂啦已經。頭先牧師問我：喂，你哋有幾多張凳？我話所有凳擺晒出嚟啦。後邊而家凳仔都坐埋啊！你而家即係你知道佢哋出邊凳仔，基督少年軍佢哋坐咗喺兒童，跟住我哋一班師友咧就坐咗喺嬰兒，跟住仲有 reception 嗰度，全部坐埋晒啦。你睇到㗎咯喎，我哋有呢個需要。當上帝俾我哋有咁清晰嘅指引嘅時候，我哋就要憑住信心嘅腳步踏出第一步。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已經做咗，喺大家喺抗堂嘅奉獻上邊已經做咗你嘅第一步。踏出呢一步嘅時候，我哋要慷慨嘅奉獻，同心嘅建造，行動嚟嘅呢個，唔係得個講噶，有 action 噶。最後啦，到結論啦。最大嘅擴張，弟兄姊妹知唔知係乜嘢啊？最大嘅擴張係生命嘅擴張。弟兄姊妹，我哋最重要嘅唔係我哋擁有乜嘢嘅建築物，乜嘢樣嘅建築物，而係我哋係乜嘢樣嘅生命。呢個先至最重要。神體重嘅擴張係乜嘢啊？神體重嘅擴張係我哋愛心嘅擴張、信心嘅擴張、盼望嘅擴張。你睇到上帝對我哋個心意嗎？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你們裏面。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最重要做嘅咧，喺感恩呢個環節裏邊要做嘅咧，係祈禱。讓我哋一齊祈禱，求上帝喺我哋10週年呢個立會慶典嘅時刻裏邊，我哋要立志作天父喜悅擴張嘅工作。如果天父係許可我哋嘅時候，賜俾我哋有新嘅堂子，喺呢2年間預備好我哋嘅心，成為咩啊？成為合用嘅新皮袋，盛載聖靈要傾倒嘅新酒，為咗係擴張主耶穌嘅國度，直到地極。呢個就係我哋要禱告，讓我哋同心嘅祈禱。親愛嘅阿爸父，感謝你讓到我哋能夠睇到你擴張嘅心意。我哋求主潔淨我哋嘅動機，指引我哋嘅道路，保守我哋嘅合一，使用上帝你所俾我哋嘅資源，無論喺抗堂定係購堂，願你嘅旨意成就，願你嘅名得榮耀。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